重案組會就涉嫌盜竊正式拘捕同起訴你。呢件事一定揾到真相。呢單案嘅關鍵就係要打甩不誠實意圖呢個指控。馬小姐，請你講述一下當日你同被告發現事主 Mrs Wood 嘅情況。當日我撞到被告，於是就搭順風車。當時我坐喺副駕位，架車一駛出大廈，就聽到 Mrs Wood 坐喺路邊度嗌救命，於是同被告即刻落車去幫手。你落車之後見到啲咩啊？持刀嘅疑犯俾佢走甩咗。我見到 Mrs Wood 佢流咗好多血，跟住我仲見到成地都係美金，情況好混亂。咁當時嘅情況咁混亂，被告嘅即時反應係點？佢話醫院好近，要即刻車 Mrs Wood 去急症室。佢除低件外套幫 Mrs Wood 止血。抱起佢嗰陣 ，Mrs Wood 好緊張啲錢，所以我就主動去幫佢執翻啲錢。根據你同被告嘅口供，被告翻轉頭幫手執錢，叫你幫手睇住 Mrs Wood。被告見到地上面嘅美金，有冇任何被吸引嘅反應？冇。睇得出佢好心急，好想快啲車 Mrs Wood 去醫院，所以先叫我翻上車幫手撳住個傷口，佢自己就翻去執翻啲錢。我同佢講 Mrs Wood 個面色好差，佢好快手咁樣塞完啲錢，即刻開車，仲急到爭啲撞到隔離架車。法官閣下，當時嘅情況絕對可以話係兵荒馬亂。事實係我當事人為咗盡快送事主去醫院，喺匆忙收起美鈔入袋嗰陣，冇意識、唔為意、忙中有錯咁，錯手將啲錢攝咗喺司機位座椅同埋控制台之間嘅罅隙，絕對冇不誠實意圖。請問你同被告係咩關係啊？係同事，亦係朋友嘅關係。如果我形容你同被告係前男女朋友關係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同意。你哋拍咗10幾年拖，去到談婚論嫁階段先嚟分手，嗱，你仍然可以同佢做翻朋友。如果我話你同被告相處咁耐，對佢有好多主觀睇法，影響你嘅判斷，你同唔同意？我唔同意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再問啦。Sorry 啊，我唔知個主控會講我哋以前嘅嘢，搞到你咁尷尬。我唔尷尬啊，我淨係擔心我嘅證供對你係咪有幫助。但係頭先我見到法官嘅表情好似有啲質疑咁樣，佢係咪唔相信我嘅作供啊？坦白講啦，情況真係唔係咁樂觀。控方反駁晒其他嘅可能性，仲要強調阿森係唯一一個收埋啲錢喺架車度嘅。的確係啊，除咗我之外，根本冇人有可能可以塞到啲錢入去。如果話車係的士就好啦，因為一定有車 cam 可以影到內籠嘅嘢。而家唯一一個嘅爭議點咧，就係你有冇不誠實嘅意圖。所以我嘅策略咧，就係揾在場嘅阿 Wing 去證明你係冇任何貪念。但係控方咧，而家利用咗你哋以前嘅關係，削弱咗阿 Wing 嘅證人唔可信性。就有其他方法嘅。而家我哋要集中一個 point，就係證明到咧阿森佢係忙中有錯。但係咁，我哋就要揾到佢以往有類似情況嘅事例，去證明俾個法官睇。你會唔會諗到有冇一啲相關嘅事件？你當差咁耐，實經歷過大大小小嘅混亂場面㗎。我同車神就翻去揾翻你以前嘅行動記錄，實揾到嘅喎。我都可以幫手去揾翻以前嘅心理報告。我唔係話想自己賺自己，更加唔係要潑自己冷水。但我印象中，我嘅報告同埋記錄都係話我表現鎮定、處變不驚。你唔好咁牙擦啦，可能啲報告入邊有啲細節係你冇留意到嘅咧。係咯，我同阿 Wing 一定會揾到你啲錯漏出嚟嘅。我真係未試過咁想俾人揾自己嘅錯漏。好多謝大家咁落力，證明我係一個唔稱職嘅警察。我問過晒以前同森 Sir 拍檔過嘅伙計，個個都話無論現場有幾亂，森 Sir 都可以好冷靜咁處理。我都 check 過心理服務科嗰邊，佢哋都高度讚賞阿森嘅抗壓能力，揾唔到任何忙中有錯嘅情況。我都睇過阿森過往嘅行動記錄，除咗殺婦案嗰次有少少踩界之外，其餘嘅都冇喺壓力下犯咩大錯。雖然森 Sir 係我偶像，但我今次真係出盡全力揾佢嘅錯漏，但係真係完全揾唔到啊！咁似乎真係好難支持忙中有錯呢個論點。大家唔使咁擔心嘅，希素，仲有其他辦法㗎，係咪？既然你哋都講到佢咁無懈可擊，
我哋不如可以試下打心 Sir 嘅品格。跟住落嚟，辯方需要傳召另外一位證人莫振邦高級警司。想問下你同我嘅當事人係咩關係？我係佢上司，我有向警隊申報，我同許進深一家人都認識，直至到因為佢表現優秀，升任為高級督察，被調入 O 記，我哋先正式合作。請你叫佢第6頁證物 D8，想問一問警務處處長發俾我當事人嘅嘉許狀，係咪非常之難先可以攞到？絕對係。阿森因為破咗殺虎案，所以一哥專登寫信嘉許佢。喺警隊入邊，只有極少數嘅精英先至可以攞到。咁你會點樣形容呢位下屬啊？係一個充滿正義感嘅好警察。佢參與過好多好大嘅 case，佢為咗拉啲犯同埋救人，可以連自己條命都唔顧。佢亦都係一個正直磊落嘅人，非常堅持自己嘅原則。咁以你認識嘅許進深，你覺得佢對金錢嘅觀念係點？佢對金錢同物質都冇追求，佢唔好名牌，架車只係用嚟代步，手機用到壞咗先肯換新，佢連個銀包用到殘晒都唔換，係我話佢會影響警隊嘅形象，佢先肯換。你可以問下同佢相處過嘅人，就知道佢一啲都唔大使，係應使都唔使，唯一係請啲伙計食飯嘅時候比較疏爽。咁如果我話佢唔係一個貪心嘅人，唔會為咗18000蚊美金而破壞咗佢發展得咁好嘅警隊生涯，亦都唔係一個見錢開眼嘅人，你認唔認同？絕對認同。莫講話18000蚊美金，就算喺後邊加多個0，阿森一定唔會偷。證人，你對被告有好高評價，但係被告有冇曾經令你失望過？例如因為私人情緒影響工作？冇人係完美嘅，總會有啲失誤，但整體嚟講都係好似我頭先咁講，阿森係一個好人，好警察。如果我話有時有啲盜竊案嘅犯人，整體嚟講都係一個好人，但係就係因為一時貪念而犯案，你同唔同意啊？我完全冇乜意思喎。喺你嘅警察生涯當中，曾經處理好多唔同類型案件，包括詐騙案。曾經有個表面係書香世代嘅教育工作者，詐騙咗集團大量嘅金錢，好在最後俾你破案，拉人封艇。有冇啲咁嘅事啊？係。咁即係話貪念人人都會有，只係在乎多與少。就算係好人都會行差踏錯，犯法就係犯法，係唔係？唔係，阿森唔會偷嘢嘅。你頭先話過冇人係完美，被告的確係個好警察，但係因為一時嘅貪念。如果呢一筆錢後面真係多過0，被告可能未必夠膽偷，但正正因為數目唔算好大，被告以為可以神不知鬼不覺，於是就偷走咗呢區18000蚊美金。唔係，我唔認同你嘅推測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嘢再問啊。